Vito creates better future， 域圖創造美好前途。元朗南生圍 video third， 元朗南生圍橫水道視頻3。域圖喺度為大家介紹山貝河嘅特色。嗱，大家會見到嗰度有一紮嘅浮木啦，有啲竹枝啦。咁而家係潮漲嘅，你睇到啲水一路唔係風，係水流。啲水流係海水倒灌入河裏邊。咁由於水流湍急，你會睇到阿根叔喺度爬艇咧，係相當吃力嘅，要 fight against the current。咁仲要係一個拋物線咁樣咧，由呢度咁樣。拋物線返到嚟呢個碼頭嗰度，睇就好容易，但係實際去撐呢架船，你就知道非常之困難。咁可唔可以游繩呢？點解叫做 cable ferry 呢？以前有啲嘅橫水道，譬如話好似喺大澳呢，就係用繩嚟拉嘅，拉條繩。咁但係呢度絕對唔得，因為流速實在太快，而用繩拉唔到架船嘅。好啦，當我哋上船嘅時間呢，小心啊！嗱，會有啲嘅誤差，最好咧係等架船咧，冇錯啦，係撳埋個岸邊嗰度。咁上去嘅時間咧，就有咩衣喐揸住碌竹、碌鐵都得，咁啊安全啦。早晨，根叔，唔影你啊！你感冒就好啦。咁我哋咧就睇睇嗱，而家嘅流速咧仍然係快嘅嚇。雖然呢度有啲嘅有條死嘅生魚啦，咁流速咧一路係向呢度推入去嘅。咁呢個難處係咩呢？呢架船你想直線去嘅話呢，其實實際你直線爬佢就會向咗右衝咗去㗎啦，drift away。所以而家根叔呢嘅方法就係拋物線咁樣一個弧形，即係好似拐彎咁樣啦，咁樣拋過呢個碼頭嗰度上船嘅，即係落船嘅，或者有啲人上船啦。嗱，好快咧，我哋嚟到碼頭嘅另外一邊。咁而家水漲咧，嗰個水程都好遠嘅。嗱，貼近咗先，跟住咧就攬過去掹住，咁啊安全啲啦。因為有陣時係有大有細噶嘛，唔係話淨係即係個個都後生仔可以跳船噶。嗱，我哋由呢個角度望過去睇一睇，呢度有好多燈籠啊、彩帶，都係橫水道根叔佢嘅傑作。好靚，好靚！今日係2026年6月5日，星期五係閒日咧，遊客就冇咁多，但係村民嘅往來咧都唔少㗎，同埋有好多人咧係平日會踩單車啦。嗱，點解唔可以用游繩嘅方法，即係話叫 cable ferry 咧？你睇下啲快艇幾快，如果有架游繩一棘，人仰馬翻，船都沉埋，係咪？嗱，而家你會睇到根叔咧係用一個漂移嘅方式，架船斜斜地嘅，斜斜地嘅，佢唔係船頭，又唔係船頭向碼頭，船頭咧45度 against the current， 咁個 current 一推佢咧，佢就會差唔多變成直線咁樣去到對面碼頭啦。呢個 technique 看似簡單，實在做起來非常之困難。